座真係一樣嘅啫。喂，睇手啊你！我知道。哎 p o s t m e t a 冇電啊！推薦，都未推薦，都未推薦。呢邊未斷啊，嗰個皮。一定斷皮啊！係啊，要斷皮啊。刮個刮個骨個位，要見到揸手揸呢邊啊嘛。點等喺自己手度㗎？哇！你真係冇。咁你一定烤雞啊你，死啊你！輕輕咁樣佢。唔知㗎，可能翻嚟練過唔使考。睇完咗啊！唔好斷啦，斷骨唔好斷皮。好，拍埋段片先。冰嚟嘅，係係啦。後腿，如果係即係轉彎落。後斷皮。我而家諗緊，我諗緊嗰個啱唔啱？你有冇上網啊？冇上網都幾大分別喎兩部。係啊，一部玩家機咯，一部行政機咯。我開錯咗啊！你心裏咧，但係你話留咗 A 喎。雞皮面解到。跟住小心解開啲肉佢咯。即係轉得嘅，轉得。未斬得啦，未斬得住啊，烹斷嘅啫喎。整體係你用一路揸住個雞，好，平手啲嘅。揸住雞我睇過就真係跟住攞把刀，唔使啦，烹4個鐘係啊，慢慢佢啲 M 數啊，M 數高。慢慢解。 M 數係啊，搞佢出嚟。切有根嘅地方就切咗佢，揸住佢。可以連啊！佢又唔甩出嚟喎。但係要後刀，都要後刀開。你睇到嗰個跟住夾，跟住係扯。唔係可能雞又攞去蒸啊！哇！兩隻雞喎，你攞咗未㗎？咩啊？你嗰度啊？佢都係留翻喺度喎。啊，留咗又都係留翻喺度喎。又蒸雞啊！咪炸咯！咁你留翻一隻你晏晝咯，係啊留返咪今晚咯，撈兩份留翻我哋今晚，今朝文要蒸雞我哋。直頭斬咗佢。係啦，起完雞尖落咗佢 cut 咗。係啦。邊個位啊？係即係呢個係啊，呢個 cut 咗個抌嘅啫。你解得，其實你解得後咗好啦，少少。斬完雞髀，你解得後咗少少，腳較向自己，係啦，你前啲嘅話你先腳較向自己，七字位。睇好隻雞先啦，隻雞都未擺好。你斷咗一隻，斷唔到另一隻，所以你咬到一隻咬唔到一隻應該。你隻雞開咗皮先。骨質疏鬆喎。你面紅。俾啲維他命佢啊！係該片。而家得咁平啊！原來練習你都唔好貪平。好難啊，硬貴啊，你都開唔到啦。跟住咧落咗都黐住骨去，一路跟住出嚟咪得啦。斬成個有骨嗰啲位置斬咗，係啦。唔使做雞啊？係啦，冇錯。刮咗先啦，呢度。都未刮啊嘛。有啲人都要計劃，但係我哋嗰個佢話唔使，係啦。冇睇。有啲個可以刮唔到啊！你擰起佢咯，你刮唔到呢度。咁得啊？擺翻正。之後跟住落刀搞起佢。我哋本身上堂就唔使咯，但係過去話有啲人中意嘅話，你可以擺落去。不如等佢咯，因為你先未用晒啊。喺個價位呢啲位置。你撈一個好快啲。合格。係練多，起碼練多兩隻雞啊！兩隻雞咁多。使啦。使啦！如果你氣半邊雞都要半個鐘頭，咁你仲唔使練多兩隻雞？最多俾10分。我幫死佢哋啫。咁冇人炒雞啦。跟住係咪要行一行？係啊，呢度啦，你老雪啊，黐住。開晒嘅。佢用咗樹頭講㗎啦。係啊，做好濃。好搞啲㗎啦。你諗住由屋企拎出嚟嘅話，可以用刀咧，唔好咁快解壞。睇住佢條牙尖骨，拉到尾慢慢拖啦，慢慢拖翻嗰啲筋，拖解嗰啲筋。一路拖一路解，係啦係啦。一路解，一路拖一路解。係。未斷啊，未斷開。係。未斷㗎，你解慢慢攞刀輕輕解佢，諗住咁黐住個膠，係咁切落去，係啦，一路轉出嚟啦，切落去。拖一路解，拖一路解。解係啦。高少少係高少少，唔好咁低啊，高少少啊，唔係你切整水骨度㗎。哦。咁可能唔會喎。嗰啲骨咧細，嗰條洞咧冚細啲，一冇骨嗰條洞好快就解嘅。不過我又唔中意冇骨。我啲化骨龍啊嘛，骨你慢慢化先得㗎嘛。啊，你同你起晒啲呢個，我咧有啲骨我中意有骨。佢啲骨咧其實扯住啲肉咁樣往上起出嚟。
佢蒸排骨好食蒸嘅，你計有味㗎，你冇骨係冇骨冇。有嗰啲骨，嗰啲個骨髓嘅骨味係啊，亂得落。你冇咗個骨味啊，所以我話煲豬骨同埋喺度唔識唔係啊，講。呢個係兩回事嚟。嚟嘅。係唔係啊，將我講嗰隻得啦，買係咯。即係頭佢頭先嗰隻，佢頭先嗰隻，咪陣間你望下咯，OK 嘅話擺嗰個咯，陣間即刻擺上去。就算煲豬踭咁都叫佢掛住嚟嘅，唔使錢。睇下仲有冇水骨啊？好啦，個蒸雞我搞啊，咩啊？蒸雞我搞啊，淡茂茂啊，唔夠味。好味喎！好，我整個。搞掂。進步咁即係好似佢哋拖起骨，起唔得嘛，下次再起個咯。切埋12件啦，喂，反正切埋。睇雞唔整第二樣噶嘛？使乜整啫？唔使咁早嘛。雞㗎啦，個送話最主要係佢大雞整咗咯，大雞兩味。有排焗啊嘛嗰隻。大雞搞掂咗，陣間剩翻嗰兩個嘢啫嘛，呢個快啲搭蝦膠放一半，醃排骨，冬青搞掂。一塊開12塊，半隻雞開12咩啊？嗰隻塊。咩啊？切骨啊！唔係，總之半隻要開12塊咯，所以你自己要就咯，你要就咯。冇話好多房雞。每邊開6啊，呢邊咪開5。但係呢隻薄啲係咯，呢啲薄啲咯，細啲喎。咁開7咯。呢個7件，呢個5件夠啦。有啲人咧中意買嗰啲呢個皮留低啊，有啲我唔錄你後邊分件啊，分件我諗冇人需要啦話，咁都唔識㗎真係。剪出嚟啊！喂，你幾大件啊？再開。就翻12件。12件。你開幾多？你諗住呢邊開幾多件啊？我呢度1、2、3、4。開5件啦，開5件啦嗰邊。1、2、3、這邊糊，這邊黐啦。係啊，7。唔係片薄啊，唔係片薄啊，片唔係一片片，你就翻咧，好似冬菇咧，大冬菇去片開一件件咁嗰啲 size 啊。火腿一開12啊嘛，一塊，咁你咪大約估佢個 size 幾大？師傅呢度7件啊。斜落跟住打洞，斜落打洞，都係冇皮㗎。嗰個可以有皮。係咪有榨菜啊？可以有皮。可以有皮，可以有皮，係啊係啊。佢咁樣一路如果打斜咧就冇皮。佢冇晒皮，又啱。翻嚟攞走咗啦，可以換到佢。考試嘛？呢個起雞唔知啊。唔知大家。陣間我要落土瓜灣恒生銀行啊！呢度有咩情況？打碎啲皮就冇晒。各位嗰間。我知我咧，冇出嚟補加超咗㗎嘛。因為我紅嘅時候都係打碎。呢個可以啊。你可以唔見長，總之你開12件咯，半隻雞12件係半隻雞，一隻咩24件，係啊，但係你考4件就考半隻嘅，考半隻。哦，半隻雞。係點樣切啊？考咗未？未啊，未考到我。我考嘅時候，我學咗個零月，考試都唔俾考。跟住已經差唔多成年啦，都未考過。你自己計都幾大？我呢啲要計。我算咗，我未讀完嘅話，已經啲皮嚟考試嘅話，考完跟住就係咯，差唔多。真係時間差唔多，9月初中之前已經讀晒應該，所以時間真係差唔多。